大家好，我係3B 班5號鄭嘉晴。今日我會同大家講下全世界最出名嘅一幅畫《蒙娜麗莎》。呢幅畫係由一個叫達文西嘅意大利畫家畫嘅，距離而家已經有超過500年嘅歷史啦。達文西唔單止識畫畫，佢仲好鍾意研究科學同發明嘢，好似一位超級天才咁。幅畫入面有個女士，佢個微笑好特別啊！無論你企喺左邊定係右邊，都覺得佢望住你笑。另外佢好得意冇眉毛，可能係因為佢幅畫就咗啲顏色，又或者係當時嘅流行時尚。達文西用咗好耐嘅時間，用咗成10年嘅時間完成呢幅畫。背景嘅山水睇落有啲囉囉攣攣，好似發緊夢咁。你知唔知道點解呢幅畫咁出名啊？第一，佢個笑容好神秘，冇人知道佢點解笑。第二，曾經有人偷走過呢幅畫，好彩最後揾返。而家佢放咗喺法國巴黎嘅羅浮宮博物館，有好多保安睇住㗎。雖然呢幅畫唔係好大，大概同2本教科書拼埋差唔多，但係佢就好珍貴。下次如果你喺書本或者電視見到蒙娜麗莎，記得真係要睇真啲佢個特別笑容啊！多謝大家。